Hello，咁咧我係 Anna 啦，咁今日咧阿 Eva 啦就係我哋嘅朋友仔咧，佢就會做電動微針嘅。咁其實咁橫掂，其實好多人都會想知道點樣可以改善收毛孔啊，或者凹凸洞嘅。咁其實主要都係會做電動微針啦，因為電動微針佢可以製造到好多創傷喺你皮下底層嗰度啦。咁然之後，因為皮膚受到創傷，佢哋就會骨膠原就會不停喺度增生，咁從而咧你嘅皮膚就會收細到毛孔啊，或者係將個凹凸洞慢慢撫平翻嘅。咁其實我哋用嘅咧就係韓國嘅電動微針啦。咁其實咧每一個客人咧都會係做一個獨立全新嘅針頭嘅。咁其實頭先阿 Eva 佢已經睇咗係有一個咁樣全新開嘅，就變到而家咁樣啦。咁我就會加落去嘅。咁其實電動微針個同傳統碌針嘅好處嘅分別係啲咩咧？就係電動微針佢係可以不停調校唔同嘅度數，咁變咗你同一塊面可以做唔同嘅位置用唔同度數咯，就唔係好似普通碌針咁樣嘅，你哋每做一 part 都要買一個新嘅針，咁就比較嘥錢啦。同埋因為電動微針就逐次掉嘅，我哋個頭咁就會比較衞生啲啦，就唔使話又要再擔心消毒程序做得好唔好啊，咁又會擔心反而會令到皮膚發炎呢一樣嘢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個針頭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會用嘅咧，咁因為阿 Eva 都係比較毛孔粗糙少少啦，比較大啦啲毛孔，咁有啲印啦嚇，鼻嘅毛孔都比較大，咁所以我哋就會用一個係幹細胞嘅精華去幫佢修復翻啦，刺激個皮膚細胞更新嘅。咁其實淨係幹細胞唔夠嘅喎，咁我哋都要加埋透明質酸啦，同埋再加埋生長因子去幫佢做翻一個足夠嘅精華，然之後先做到個改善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首先而家將佢哋混合咗喺一齊先。咁呢個玻璃啱咧，其實頭先咧都已經咧係用咗消毒棉係幫佢消毒㗎啦。咁其實通常做電動微針咧嘅客人啦，我哋會建議就唔需要話做到好密嘅，即係如果你哋出面嗰啲咧，叫你哋個禮拜做啊，2禮拜做，其實就太密啦。因為頭先我講咗電動微針其實係做咗好多創傷俾你哋個皮膚嘅。咁其實皮膚都要28日，咁呢個用晒嘅28日一個更新週期，先至可以係一個復原。咁你諗下，你個皮膚都未好翻，你就係咁碌佢，係咁碌佢，咁其實就會令到佢嗰個反而係會做咗創傷咯，令到佢受太大嘅傷害咯。咁所以我自己建議客人嘅最密嘅，你都係3個星期先至好嚟一次咯。其實就唔需要太密嘅。好啦，咁呢個精華我哋都好咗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而家就輪到我啦，就要戴翻手套啦。咁我哋就一定要戴手套去做嘅。咁出面好多做碌針嘅咧，佢哋都會係咧搽上即係用掃上去㗎。咁其實第一啦，我覺得掃上去嘅，其實個掃都吸咗好多啦，嘥咗啲嘢啦。咁第二咧，其實就你掃你係感覺唔到佢個面夠唔夠精華吸唔吸收到嘅。咁所以我就會用手上嘅。咁當然係戴咗手套啦。好啦，咁因為阿 Eva 佢今次都係第一次做啦，咁唔想第一次就嚇親佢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會試下做0.75嘅。其實因為電動微針咧，佢係有個 model 喺裏面嘅，咁所以其實佢個針嘅深度係好平均嘅，真係全部都係0.75咁樣落去嘅。咁其實如果做電動微針係0.75，等於你做碌針嘅1㗎啦，其實已經係咁。所以如果出面傳統做1針嘅話咧，就應該都要搽麻醉嘅。咁但係我哋電動微針就唔使搽麻醉嘅，同埋我亦都唔建議用麻醉嘅，因為其實出面好多就話你搽麻醉咁我可以大力啲幫你碌落去啦嗱。咁其實呢個係一個錯誤嘅。做微針係唔係我哋啲治療師幫你用力碌落去嘅？其實你壓落去咧，你係會壓傷咗個皮下組織嘅。我哋其實係要少少吊住隻手，然之後用個柔嘅力去幫你係將佢輕微咁樣即係創傷咗你個真皮層，然之後將啲精華導入去，就唔係夾硬用死力壓佢落去咯。咁呢個亦都係個分別啦。咁所以我哋會試下先嘅。咁通常嗱，咁佢有好多唔同嘅轉數嘅，咁我哋會通常因應翻嚟教翻唔同嘅轉數咯。嗱咁其實呢個頭啦，我哋整走佢先。好啦，咁我今次用嘅咧，其實都係全新嘅韓國針嚟啦，咁亦都係新出咗嘅11支針嘅，因為舊陣時咧就只係得9支針嘅啫，咁所以其實而家個效果係更加犀利咯，比起之前。咁同埋其實通常咧做電動微針咧，其實做1次咧就差唔多等於你做3次碌針嘅效果嘅，所以其實係會快好多嘅。嗱咁首先我哋就會咁樣搽一層精華喺一邊面嗰度先嘅。好啦 ，Eva 你冇緊張咩家陣？係。我都知道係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會開始啦喎。咁我就會咁拉住少少佢個皮啦，咁就開始做落去啦。咁 OK？OK 啊。唔算太辛苦係咪？係啊。係啦。
咁當然你唔可以話俾人聽你舒服啦，如果唔係啲人會覺得你好假。其實係輕微有少少吉吉地咁樣咯，就唔會話去到好痛嘅，因為其實講緊而家我都只係做第一 part 啫。因為我哋即係我做嘅電動微針咧，就唔係就咁話碌一 round 就算嘅。其實咧係做我叫做3個唔同嘅手法嘅。咁而家呢個係第一個手法嚟嘅。咁其實你會見到啦，首先係打橫咁樣做兩 round 啦，一路咁樣喐緊嘅。好啦，通常做完2行咧，我又會加翻少少精華落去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做第2打直啦。咁其實一橫一直交叉住咗，就好似一個井形咁樣咯。咁其實呢個主要就係做翻好似唔知大家有冇聽過 facial 或者飛梭極鐳射。咁其實飛梭鐳射佢哋印到落去個皮膚底層都係一個井形咁樣㗎。咁其實我係想做翻同樣嘅創傷咯。咁當然唔可以即係 exactly 一樣咁去媲美啦。咁但係盡量係想個效果做得好啲啦。咁首先就係咁樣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做完咗下面嘅下部啊，咁我哋就再做翻上面啦。好啦，上面咧就咁樣啦，照咁樣開始翻啦。咁樣做嘅。咁其實咧呢個就會係全個面做嘅手法嚟嘅。咁咧當佢去到額頭啦，同埋太陽穴呢啲位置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就會較翻細啲㗎啦，因為其實太陽穴同埋額頭已經係好貼骨嘅，咁其實就唔可以用到咁大嘅，其實即係會比較辛苦咯。通常我就會較翻細啲，去翻0.5嗰啲咁樣嘅。咁就呢個比較溫和嘅做法咯。咁其實因為今次第一次做就唔想話太痛啦，因為即係暫時啦，我個 record 我最勁嗰個客人，或者其實大家如果有睇我個 blog 嘅，都會知道㗎啦。咁其實有個比較嚴重得突痛嘅客人啦，咁其實佢就真係做到1.75嘅。咁即係其實等於碌針嘅二點幾嘅，其實碌針可能2點幾都冇。碌針如果最盡應該去到2.5咯。咁其實佢係好痛嘅真係。咁但係佢為咗佢可以想醫治好多突痛嘅問題，佢都忍咯。咁但係正常大部分人嘅其實就做完埋呢度啦。大部分人嘅其實佢哋都會係做0點，即係去到1.25或者1.5啊。好啦，咁佢做完咗呢個啦，咁我哋就要做呢啲位置咯。咁我要再較細啲啦，幫佢 ，OK， 因為就唔想嚇親佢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做呢個太陽穴同埋額頭啦。咁其實都係一樣啦，搽翻個精華啦，同呢邊位置咯。然之後嘅拉一拉，衝咗啊！呢度係咪痛少少咧？我覺得針清嘅時候會比較痛。咁大喎先，嗱咁一樣啦，好煩咁樣嘅。其實針清就係啦，好多時候啲人都會問嘅到底咩時候要做針清，咩時候唔使？其實咧，我哋針清就會係真係你有好多油脂粒，或者係有好多血泡一嚿嚿膿嗰啲咧，我哋先至會同你做針清。其實 otherwise 咧，我就唔係太建議成日做針清嘅，因為如果真係一個純針清嘅 treatment，其實個傷害都比較對個皮膚嚟講咧，都係一個好深嘅 treatment 嚟㗎。咁其實佢哋都唔係咁輕，即係佢哋個復原期都比較耐少少。同埋其實如果你話真係有啲出面針灸唔好針到你發炎啊，或者係挑到半粒出嚟挑唔晒嘅話，其實反而仲差咯，即係令到你嗰啲印啊嗰啲都仲嚟得犀利。好啦，嗱咁呢個額頭都做完咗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做個眼啦喎，咁咧眼紋啦，都會係一個或者係做眼少少提升啦。咁其實主要做微針嘅都係想令到個骨膠原增生嘅，放鬆隻眼就得㗎啦。好啦 ，OK， 其實咁咧就做完咗半邊面㗎啦。咁而家咧，我會做埋另外一半邊面㗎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就會再示範第2個手法㗎啦。好啦，嗱，咁我哋做完晒全塊面啦，而家就做鼻仔咯喎。咁鼻仔咧，我哋就會係打圈咁樣去做嘅。咁鼻仔會係比較容易啲，有少少先會有啲痛啦，即係佢有少少痛感覺咯。忍一忍啦。咁就打圈咁樣做。好啦，嗱，而家佢做完咗成塊面啦，我哋就會喺重點位置啦，喺啲比較大毛孔
或者有印嘅地方咧，我哋就會做第二個手法啦。咁其實第二個手法咧就係簡單嘅啫，我哋就係幫佢打圈，一路喺度打圈咁樣去做。好似都可以整佢痛苦㗎。咁其實打圈咁樣一路做咯。嗱，咁其實你就會而家可以睇到有少少滲少少血絲出嚟啦。咁其實呢個就係睇到就係開始已經落到去真皮層啦，開始即係刺傷咗佢底層啦。咁其實就差唔多收手㗎啦，咁樣就 OK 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另外一邊啦，呢樣咧都係咁樣做嘅。咁其實咧有啲人都會問啦，其實出面而家好多嗰啲用血清啊、PRP 啊嗰啲做嘅，咁其實個效果係咪更加好咧？咁好老實講翻，我自己都親身有做過 PRP 嘅，我唔覺得係因為嗰個血清咯，因為其實即係我同醫生都有傾過呢個問題，咁其實佢哋話，其實你咁樣去抽咗支血出嚟，將佢分離咗，其實根本佢叫做血清嗰個，其實唔會話幫到個皮膚吸收到好多嘢落去咯。咁主要其實都只係因為佢哋打落去都係一個好似微針咁嘅創傷，而令到你有啲效果出咗。所以大家就可以唔使嘥錢，又捱多一針痛去抽自己啲血出嚟啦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呢個就完咗啦。好啦，再做完呢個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再揾一啲咧凹凸洞嘅位置啦。去尋找，咁其實佢咧就唔係太多粒凸洞嘅啫，輕微地呢度有幾粒嘅，唔知大家見唔見到啦？咁我做幾粒嘅咧，我就通常會點咧？我就會係咁樣，再同佢做一個叫挑針嘅。其實呢個挑針咧就係醫生都會做嘅。咁其實佢哋會係一啲好深嘅疤咧，佢哋就會成粒挑起咗上嚟咯，即係咁樣挑走佢上嚟，之後連翻針佢嘅。咁我就只不過係用咗佢一個挑針嘅手法。去幫助佢個底層刺激得再多啲，傷害再大啲，而係可以做到個改善嘅咯。通常我就會慢慢揾啦，呢度又有一粒仔嘅。咁咧我試過有啲客咧係水痘印嚟嘅，其實係其實我哋當日都唔話抱住太大嘅期望去做嘅，因為本身都。咁即係頭先講到個水痘印嘅，咁我哋都唔諗住係得嘅。咁但係真係佢喺額角嗰個位嘅，咁佢真係做咗幾次之後，佢個水痘印都開始扁翻，即係平翻啲咯。所以我哋都係盡力啦，希望做到嘅就做啦，咁樣嘅。咁其實而家咧，Eva 你可唔可以講下你而家塊面嘅感受係啲咩咧？嚟啦。痛同埋有啲熱地，興興地，乸乸地，赤地咁係咪啊？係啦。係啦，整體都會係呢啲咁，再加多兩嘢喺個鼻仔嗰度，因為個鼻嘅毛孔咧係比較粗。咁通常呢啲都會係因為咧油脂分泌好旺盛咯。咁所以其實唔係淨係話喺度做個村民就夠咯。咁其實佢哋都可能要翻屋企都會用翻啲好少少嘅幫佢控油嘅嘢啦。嗱，我哋做下條虎紋啦。OK，咁其實咧就咁就完成咗佢微針嗰 part 㗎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而家就會去預備埋個 CO2 mask 同佢敷埋，咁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咁咧我哋而家就同佢再敷埋個 CO2 mask 啦，因為其實佢而家咧就應該係非常之輕輕地咁樣嘅。咁我哋就同佢咁樣敷埋佢咯。咁其實敷埋個 CO2 mask 之後咧，咁我哋就會俾佢休息㗎啦。咁當無聊咧 CO2 mask 咧其實就可以即係就敷半個鐘嘅。咁但係有啲人如果真係話哇係損得好緊要嘅，好犀利嘅，咁譬如真係凹凸度好勁嗰啲咧，真係爛晒咁樣嗰啲咧，咁我就通常會叫佢哋敷9個字咯。咁有啲人都會問啦，其實做完翻去我使唔使自己都繼續敷 CO2 咧？其實就唔需要嘅，因為 CO2 主要都係同你即時做翻個降紅同埋修補，即係修補翻佢，等佢唔好話啲傷口咁大咁樣嘅啫。咁其實翻到屋企咧，主要其實反而就唔好做太多嘢住嚇，因為其實佢而家係喺裏面做緊好多嘢啦。如果你又夾硬搽俾太多 mask 嗰啲佢，其實佢可能吸收唔到嘅。咁最緊要係搽好嘅精華就夠㗎啦。咁同埋最緊要啦，做完電動微針要緊記嘅就係頭1-2日，譬如今晚啦、聽朝啦，都用清水洗面嘅。
就唔好話用洗面嗰啲啦，因為其實而家好多傷口你可能會好攬好辛苦啦。第二嘅其實就如果你用清水洗嘅，你哋一定要 make sure 自己屋企開出嚟嗰水喉水係真係純白色，即係唔好話有啲鐵鏽色啊、黃黃地啊點。當然即係今時今日香港就好少見到再有呢啲㗎啦。不過即係都提一提翻啦，因為其實嗰啲鏽水咧，如果你用啲生鏽即係鐵鏽水嗰啲咧，咁其實都會令到佢發炎咯。咁其實就主要係咁搽保濕精華就得㗎啦。咁其實一路俾佢水俾佢濕保濕就得。因為其實如果你而家咧俾好多營養佢咧，其實佢未必吸收到㗎。同埋其實我哋主要原因就係要佢唔夠，即係受咗創傷，然之後唔夠營養，然之後佢就會自己咁樣去增生刺激嚟增生嗰個膠原啊嘛。但係如果你而家自己本身已經額外俾咗好多精華佢嘅話，咁或者好多嘢佢，咁其實佢根本覺得都足夠啦，咪唔使自己再生多啲新嘅骨膠原出嚟咯。咁你咪做唔到個效果咯。所以其實呢段時間咧調翻轉係不停俾保濕佢就得㗎啦，唔使話特別又再敷啲好多好特別嘅嘢咁樣咯。咁啊，而家我哋啦咁樣敷晒嘅。就 OK 啦，咁然之後咧敷完個少少 mask，咁佢就可以休息翻半個鐘頭啦。咁之後同佢抹走翻個 mask 台，咁然之後就大功告成㗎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哋 A+ 嘅電動美針嘅真人示範一次啦。好啦，下次再有第二啲村民嘅再示範俾你睇啦，拜拜。